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ng， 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英國夏季大減價開始咗，而天氣咧又好鬼死熱喎，咁所以我哋咧就走咗去 Brent Cross Shopping Centre 裏邊 shopping， 順便咧去嘆下冷氣嘅。首先我哋去咗 Marugame 醫肚先，咁當日咧就冇蛋啊，咁所以咧佢話會俾翻個折頭我哋啦，不過我哋冇 check 個單啊，所以我都唔知其實佢減翻幾多錢。呢條片咧有啲無聊嘅，因為我最近買咗部新嘅攝錄機啊，我想咧練下點樣可以快啲，即係影得好啲，咁拍多啲外景俾大家睇。呢條片咧有啲啦 cut 啊，好多片段我拍咗咧，最後咧一係就俾我唔小心 delete 咗啦，一係咧就係出唔到街嘅。其實我係食牛肉烏冬嘅，但係因為當日係我生日啦，所以我個女咧就俾咗塊叉燒我加餸啊。我哋都幾常去 Marugame， 主要咧都係中意佢個煙韌韌嘅烏冬，都幾好食嘅。之後就開始 shopping 啦。咁當日咧我就淨係去咗 Fenwick 同埋 John Lewis 嘅啫。咁因為係想睇下嗰啲包包咧，特價程度去到邊。首先呢個新興嘅丹麥牌子 Ganni 半價，Marc and Jacob 咧都係半價。呢一個化妝袋幾得意啊！特咗價之後咧就70磅。我係幾中意行 Fenwick 嘅，因為咧佢有好多牌子我係唔識嘅，而且咧佢係好行過 John Lewis 好多。John Lewis 咧好似偏向再師奶啲嘅咯，同埋如果撞啱時間咧，佢會特價再特價嘅咯，所以再平過 Fenwick 網站嘅價錢。27磅半呢啲袋仔。跟住呢度都要30% off，30% off， 227，340咦？呢個呢？呢個175，295，呢個冇特價啦，攞出嚟。呢個75，234，呢個話都冇寫幾多錢。135，幾輕。呢個呢127，哇，好輕啊！呢個好輕喎，呢個好輕。152，呢個好輕，呢個好靚喎，呢個60，呢個60喎，呢個60喎，呢個幾靚，60，不過就唔係皮嚟應該，係咪？120，呢條 Hugo Boss。咩啊？80，呢個89磅幾。我明明喺 John Lewis 嗰度錄咗好多片，不過咧唔知點解
可能唔小心撳錯掣定唔知咩咧 delete 晒。咁之後咧，我哋就去咗瑪莎，點解咧？因為佢又出咗新嘅水果三文治啊！士多啤梨三文治咧，上年咧都拍過俾大家睇嘅，咁睇下今年有冇改善啊？咁同埋咧出咗一個新嘅就係開心果朱古力士多啤梨三文治啊！片尾有試食片啊！咁啊之後咧就去咗三叔買外賣，因為生日噶嘛，咁啊所以就應該生日嗰日唔使煮飯嘅，咁啊所以就買咗外賣返屋企啦。同埋咧去呢間 Smart 茶度買嘢飲。裏邊咧主打綠茶嘅飲品，普通裝咧就4磅半一杯。我哋次次離開 Brand Cross 咧就會幫襯佢嘅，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奶類可以揀啊。對於一啲唔飲得奶嘅人士咧，呢一個係好好嘅選擇啦。而且佢綠茶味咧係幾正宗嘅。當日咧就買咗士多啤梨綠茶同埋開心果綠茶。我個女話開心果綠茶係最好飲嘅。我就試過佢嘅士多啤梨綠茶同埋芒果綠茶，兩個咧都幾好味嘅，因為佢真係用新鮮生果，咁食到一粒粒嘅水果，而且水果份量咧係幾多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係幾健康嘅。咁我當日咧就冇買到嘢嘅，咁不過咧就過咗一日好平淡又開心嘅生日啦。上年瑪莎咧就出咗呢個 Red Diamond and Cream 嘅三文治，佢話5個禮拜咧就已經賣咗100萬件啦。而瑪莎咧喺 Northampton 嘅 Green Court 呢間公司裏邊咧投資咗90萬磅啊，主要咧係想更加控制唔會有花生敏感嘅出現啊，因為有啲工廠咧可能佢做好多產品，咁有啲有 nut， 有啲冇 nut， 咁有時咧你哋會見到個包裝咧會寫住未 contain nut 嘅咧。而呢個開心果朱古力士多啤梨三文治咧就係第一個同瑪莎一齊合作嘅產品啦。首先睇一個樣先啦，兩款咧都係一件裝嘅三文治，兩款都係厚身嘅，咁而且呢個麵包咧兩個咧都係幾鬆軟嘅。兩款三文治咧都係用咗瑪莎最出名嘅紅鑽石士多啤梨嘅。朱古力士多啤梨開心果嗰個咧麵包咧係黑朱古力麵包，咁塗咗一層好厚嘅黑朱古力醬，再加開心果醬，咁中間咧就夾住紅 diamond 嘅士多啤梨。我個手指咧係有啲污糟嘅，所以你扮睇唔到啦，唔該。味道咧，士多啤梨 cream 嗰個咧，同上年係一樣味嘅，又鹹又甜啊！即係嗰個 cream 咧係有啲鹹鹹地，但係士多啤梨甜，咁所以我覺得有啲怪嘅。反而朱古力呢個咧幾好食，我覺得呢個好似食緊朱古力蛋糕。佢中間嗰啲醬咧係好多，朱古力醬又多啦，開心果醬又多啦，而且咧係食到好清楚嘅開心果味啊！朱古力嗰個唔錯啊，但我好強調啊，要凍食先好食㗎。唔凍食咧就真係情願食返蛋糕算數啦。好，呢個星期同大家講住咁多先，未訂閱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多謝收睇，下星期再見，拜拜。